我哋今日信息咧就係撒旦想要篩我哋，但我哋點樣得勝咧？即係好似嗰啲人篩麥子嚇呢啲一個其中一個方法，將嗰啲麥咧同埋嗰啲啊啲殼啊咁樣啦，磨咗之後咧將佢啊即係鏟起，又有風一吹咧，咁咧然後用嘅鎘咧就可以將嗰啲啊，因為麥子係重嘅，嗰啲啊嗰啲殼咧就輕嘅，當有風一吹咧。那些殼咧就會吹走啦，就剩翻啲麥子喺度嘅。咁呢個就係啊篩麥子嘅方法。我去以色列都見過，佢哋都一有風嚟，佢即刻示範俾我睇。佢喺個地方嗰度，咁佢有啲麥子，有啲殼喺度。一有風嚟，佢已經吹起噶咯。咁然後咧，佢一將佢一揾佢一搞起咧，咁啊就好容易嗰啲殼就會飛走啦。咁喺呢度講到咧，就係耶穌話咧，撒旦想要篩我哋，好似篩麥子一樣。但係咧，我哋可以得勝，因為耶穌係勝過魔鬼嘅。但係好多人咧就成日都覺得，哎呀，魔鬼又攻擊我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唔好嘅教導。我哋反而係多啲著重乜嘢咧？神係得勝嘅，我總之聽神嘅話，神就幫我得勝。就唔係成日話，哎呀死啦！哎呀，我今日又諗咗啲唔好嘢，魔鬼又攻擊我啦。哎呀，我又犯咗罪，我要攻擊嗱，的而且確會嘅。不過咁樣諗咧係越嚟越慘，而係話。我諗個唔好嘢，我一赦求主赦免，神就赦免我，我就釋放啦。咁就咁樣諗係咪正面啊？即係唔係諗死啦？即係好似有啲人諗咩啦？諗哎呀死啦！唔知係咪冷親咧？哎呀死啦！哎呀冷親啊！哎呀冷親啊！成日都驚住哎呀哎呀唔知傳唔傳染咧？佢啲咩病咧傳染俾我咧？嗰啲越諗咧就成日咁諗咧已經會生病啦。但係咧我有病我就照顧身體啦，啊祈禱啦，又食藥啦，啊照顧好自己。咁啊，我係會好翻啦，咁啊正面啦，就唔係成日諗死啦，我驚乜嘢？其實越驚嘅人咧，就越多問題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鼓勵大家唔好驚魔鬼，而係咧，我哋知道靠耶穌咧係一定得勝。咁咧就，所以今日信息就係叫我哋注目喺神嘅恩典，同埋知道魔鬼用咩方法。我哋今日會講到魔鬼用嘅不同嘅方法。嗱，我哋上一次咧曾經講到關於咧喺呢個末後嘅世代，就係咧敵基督隨時會出現。咁我。將少少嘅重複講翻，啊！而家咧全世界都喺度追求緊5G， 我哋嘅手機係去到3G 啊4G 嘅，咁4G 咧就係佢個頻率係可以由700個 megahertz， 即係每秒鐘7億次嘅震動，至到 2.4 gigahertz 就係24億，但係咧 5G 係去到幾多咧？28至60個 gigahertz， 即係600億嘅震動。咁咧就嗰啲科學家研究咧，都係對身體同埋各方面對整個自然界都係好大嘅破壞嘅。咁咧同埋咧，佢哋因為呢一種咁短波啊，呢啲係短波啊，亦都係其中啊 microwave 都係一種其中一種嘅 microwave 都係一種短波。啲短波咧，佢係即係長啦，佢唔穿得過，所以咧佢係要起好多個塔嘅。每譬如喺美國嗰啲屋咧，同香港啲唔同啊。香港起幾多我唔知啊。每2至10個家就要有一個發射台，同埋咧，如果佢想好嘅咧，佢喺屋裏面都要有一啲嘅發射嘅地方。咁嗰啲發射地方可以係任何嘅電器嘅，可以咧，譬如你嘅雪櫃啊、你嘅焗爐啊、燈啊、風扇啊，全部都可以裝曬可以發射嘅。咁啊，喺效率嚟講咧，係的而且確好有效率嘅，好有用嘅。不過對於我哋嘅身體好有傷害，對於自然界好有傷害，同埋咧呢、這個咧可以成為將來嘅敵基督控制人類嘅方法之一嚟嘅。唔知可以對人體嘅影響乜嘢咧？因為有啲人做實驗啊，佢老鼠測試啊，呢、這個喺美國做過實驗啊，就發現咧產生癌症啊，唔知因為佢嗰個頻率好高。係能夠產生癌症，同埋咧會破壞 DNA， 亦都係會致癌嘅。咁啊，亦都會影響神經系統同埋情緒問題。所以其實而家有好多人有情緒問題，係咪同手機有關咧？咁即係可能有一部分嘅關聯嘅。其實你發覺啲情緒有問題嘅人，佢哋亦都好常用手機喎。嗰啲人越係多用嘅，越係夜晚啊得閒咧，喺度咁喺度碌，喺度碌手機，喺度碌睇下上網有啲咩睇啊。咁成日都係咁樣嘅情況。咁啊，佢唔知道原來呢啲係令到佢情緒更加唔好嘅，同埋咧腦嘅新陳代謝啦，同埋咧氧化，我哋身體咧係即係我哋係需要點樣去用我哋嘅氧氣嘅，但係佢呢啲新陳代謝樣都會受影響嘅，同埋自然界咧嗰啲植物啊都會受影響嘅。
咁而另一樣嘢咧，即係呢個即係先我所講嘅5G 咧，影響人啦。咁5G 咧就佢個亦都佢嗰個速度好快啊，速度好快，所以咧佢能夠做到人工嘅乜嘢咧，嗰啲自己揸車啦，同埋咧佢可以趕散人群喎。5G 係可以有呢種作用嘅。佢哋即係有啲人做實驗就，同埋有啲人咧佢就講出嗰種感覺啊，強烈嘅5G。佢會咧射過嚟咧，好似有一種好成個人發熱嘅感覺，即刻嗰啲人走喎。即係譬如有啲群眾想聚集示威啊、抗議啊，佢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將嗰啲人趕走嘅。同埋咧，亦都可以咧喺佢嘅身體上造成一啲嘅破壞，即係 5G 嗰個力量係可以好大。所以咧，即係我就會鼓勵大家用你嘅方法，不同嘅方法向政府呼籲，唔好容許 5G 喺香港傳流。香港係進度得慢。不過即係未必真係會慢，因為原因點解咧？ 5G 係嗰個經濟係好大嘅影響，即係賺嘅錢係多好多嘅。嗰啲即係嗰啲做嗰啲上網啊，嗰啲服務啊，同埋嗰啲即係凡係同上網有關嘅服務啦，佢哋都好推行 5G 嘅，因為佢哋賺嘅錢係會多好多。佢哋賣嘅手機又唔同，又會貴好多，嗰啲往來需要又貴好多，但係好多人會中意嘅。但係你唔用都要受影響嘅。咁同埋 5G 唔係淨係用喺手機嘅，佢係用喺好多個運作。譬如咧，的而且確嘅香港，如果啲火車啊、啲地鐵咧用曬 5G 控制咧，係唔好似而家咁多問題嘅喎。即係佢個問題會減少好多嘅。呢個佢個好處，但係佢唔好處咧，佢係會對人同埋對植物呢個環境有破壞嘅。咁呢個都係嗱，某程度上係就係魔鬼會可以用嘅。我跳一跳去後面嗰度俾大家睇一睇。5G 亦都可以同呢一個人臉識辨識啊，呢一個嘅科技咧係而家進步好多嘅。大家有時睇電睇新聞都有見到話佢影嗰啲 video 啊，捉到咩人啊，但係嗰啲 video 好朦噶，係咪？但係而家呢個人臉辨識咧係好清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即係嗰個回鄉證過期啦，過期咧就要換啦。咁啊換咗之後發覺好快喎。大家有試過過關嗰時擺張卡落去，反轉反來反去都唔喐㗎，係咪？一換一擺落，一聲就開㗎。而家佢用一個不同嘅方法嘅。咁呢個方法咧就係有人臉辨識，佢個即係你整個人嘅佢需要嘅你嘅手指毛啊、人臉、你個構你個人臉嘅嗰個辨識，佢點樣辨識咧？佢會分辨到，即係喺咁多人中，佢會分辨到你係邊個，同埋亦都有一種辨識係咩咧？行路姿勢辨識，即係就咁影個人行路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嘅。咁而喺台灣咧，而家整咗好多呢啲咁樣嘅人臉同埋車流嘅辨識，咁亦都其他國家都有嘅。其實不過台灣嗰度上咗新聞，所以即係上網你睇新聞就會見到好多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政府係好嘅咧，佢就可以追蹤嗰啲壞人啊同埋啲恐怖分子啦。但係如果政府係想控制啲人咧？佢係絕對可以控制，譬如佢話佢係反對基督教嘅，佢就會知道曬啲基督徒去邊度，佢睇到啲基督徒入去邊度，同埋佢會有個嘢顯示嘅，佢會顯示呢個人有個框框喺度咧，呢個就係我哋留意嘅人物啦。咁亦都佢哋亦都有咧，有一種咧係戴住個警察戴住個黑眼鏡喎，但黑眼鏡裡面有嘢喎，佢一行嗰一望，佢已經見到邊個人有嘢嘅，佢已經知道邊個人咧係嗰啲即係有啲問題嘅人物嘅，即係呢一種嘅控制亦都可以將為成為。敵基督使用嘅方法喺張學友嘅演唱會啊，由50,000人中能夠揾出邊一個係通緝犯，係揾過50-60次啦已經。不過有一次咧就好出名，有個人咧因為佢接受咗訪問啊，佢接受訪問佢就話：我就唔知道原來咁犀利，如果我早知我就唔嚟個演唱會啦，就點樣知俾人捉咗？即係呢個咧都係一個敵基督可以使用嘅方法。即係我講呢啲係咩意思啊？俾我哋大家知道，我哋喺個末後嘅世代，我哋面對啲困難，我哋一定要靠住耶穌企得穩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晶片嘅植入啊，晶片本身唔係敵基督，有啲人就成日話晶片就係印呢個獸嘅印記未係住嘅，因為獸嘅印記係你拜獸同埋得買賣。不過個問題就係點解要植入呢？因為你植入嘅時候咧，佢將來佢轉一轉，譬如你植入咗啦，譬如香港話。你可以植入係好方便喎，你可以植入多功能喎，連八達通啊、上網啊、交税啊，乜嘢都可以嘟一嘟就搞掂嘅咯。
咁咧你就即係去邊度都係用個手篤下，咁就已經搞掂嘅。佢哋喺瑞典搭火車啊、買嘢啊，都可以用呢、這個呢、這個植入嘅晶片嘅，的而且確係好方便嘅。不過當俾一個唔好嘅政權管理嘅時候咧，當你入植入咗，第日佢將佢 program 一 program 咧，全部你要喺度篤過你先可以買嘢咧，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好困難。咁你又咁嗰陣時個個都要篤一篤先可以買嘢，咁點樣咧？呢、這個一定係神嘅保護。我哋心想嘅就係神係掌權嗰、那個啊。因為聖經話咗，當我哋受逼迫嘅時候，你唔使諗講乜嘢，聖靈會親自指教你講當時話，即係聖靈會同在，會陪我哋一齊，會加力量俾我哋，會指示我哋當行嘅路。同埋馬可福音十六章又講到，有喝了什麼毒物，有必不受害。即係喺個時候咧，都會可以，譬如嗰啲水變血咧，我哋可以飲咧。我哋祈咗禱問神先喎嚇，求神去祝福喎。神咧感動我哋，你可以飲啦。咁我哋飲嘅時候咧，嗰啲人睇住點解你飲冇事咧？我哋飲啊死嘅喎咁。咁咧呢個都係一個見證同埋神保護嘅方法，神可以有佢方法保護嘅，即係唔好話見到災難我哋就驚到不得了啦。咁而家咧就好多瑞典人啊，就已經植入咗呢個晶片啦，同埋英國有人植入嗱，佢用個手咧篤個車咧，個車先可以行喎，即係可能咧佢整個即係話你就算有開到車門都唔可以開嘅車啊。同埋咧德國人有好多啦，同埋澳洲人啦。美國亦都有公司咧，係有植入晶片。咁其實咁個趨勢咧，呢啲新聞全部2018年嘅。呢、這個趨勢咧係會2019、2020係越嚟越勁嘅。呢啲都係預備敵基督嚟嘅，即係敵基督係會使用呢啲嘅方法。啊，呢啲你先所講過呢啲嘅5G 啦，啲上網嘅呢啲咁樣嘅，即係成個網絡乜嘢嘢，將來買嗰啲基建啊，可能全部都有5G 嘅發射嘅功用喎，即係回應翻你嗰個屋企嗰啲5G， 跟住佢就會發射翻出嚟，即係可能買嗰啲嘢咧。點解大家聽到有間公司做嗰啲服務，點解而家咁多國家拒絕佢咧？就因為懷疑佢有安全嘅問題。其實係的，而且確係有新聞講到咧，即係有洩漏咗一啲嗰啲國家嘅機密啊，令到佢哋咧就即刻退縮啦。咁呢、這個即係可以就係將來嘅受印記啦。除咗受呢個受印記，啟示錄13章第16同埋17節嗰啲人咧，不能做買賣嘅，要多咗個八字。咁同埋呢個 RFID 咧 ，RFID 連埋嗰個人臉辨識咧，就好有效嘅，即係佢哋好有效，即係話。譬如香港嘅身份證能夠喺10厘米或者30厘米，即係10厘米就咁多10個cm啦，30就大概咁多啦。咁咧能夠讀取嘅，咁咧配合埋呢個人臉辨識咧，即係將來咧根本一羣人喺度，佢已經可以辨識到呢班人係邊個嚟嘅。咁呢個係好嘅時候就係益處啦，但係唔好嘅時候就係一個控制啦，即係成為一個控制，亦都可以俾壞人使用嘅。咁啊，美國嘅護照能夠10米就能夠讀取，所以變咗人哋可以容易讀取到佢嘅嘢。咁咧就而家好多國家嘅護照都有 RFID 啦，咁咧用亦都不同嘅政府用呢個方法嚟到監管佢嘅人啦。咁我哋可以揾一啲金屬套包住嘅，又可以買一啲咁嘅銀包，或者係將嗰塊石片咧喺裡面咧放咗喺度咧，當一張銀紙放喺度，就會包住裡面嘅嗰啲卡啦。咁而信用卡啊嗰啲都係有 有啲新嘅都有 RFID， 同埋身份證有啲都係有 RFID 喺度嘅。當我哋知道呢啲嘅時候，即係話原來魔鬼會用咁多方法嘅時候，就係、是、魔鬼要篩我哋好似篩墨子，佢會用呢啲方法。嗱，呢啲而家暫時未係魔鬼嘅方法，不過的而且確係已經產生咗一啲身體嘅影響，同埋咧可能情緒嘅影響，呢、這個環境嘅影響係的而且確已經產生咗㗎啦。咁其實就算而家佢哋研究有好多係用而家嘅4G 嘅研究，已經發覺係有傷害。咁所以最好咧，屋企嘅 WiFi 咧就瞓覺嗰時熄咗佢，你唔用嗰時熄咗佢。呢個方法咧，即係如果有個電掣喺嗰一 part， 即係你加個電掣啊，你如果次次掹電咧，你就麻煩啲啊嘛。你都可以掹嘅，即係你可以加條線有個電掣喺度，或者用一個拖板咁啊即係一 part 嘅掣咪開咯 ，part 就熄咯。咁嘅時候咧就可以減少呢啲嘅放射性。咁咧曾經亦都喺網上睇到一個咁嘅文件喎，講到有一個人咧，佢用呢個方法醫治人喎，就帶佢去一個冇
盡量冇呢啲放射性嘅嘢嘅地方，就發覺啲人嗰啲健康會好轉嘅喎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實際上我哋身體上接收好多種嘢喎，淨係你屋企周圍嗰啲 WiFi 已經好多家有啦，係咪啊？嗰啲咩電台啊又有啦，啊即係周圍嘅發電機啊嗰啲嘢咧，都係有發射緊一啲嘅信息，即係我哋四圍都係有呢啲咁嘅信息嘅。咁我哋每個人都係受緊呢啲嘢。咁而去到啲環境係冇呢啲嘅時候，佢發覺個人咧健康好多啊！佢哋就放咗翻翻嚟咧，又翻翻轉頭嗰啲問題。呢個就係有啲人做嘅實驗嚟嘅。咁呢個經文我哋再讀下路加二十一二章三十一節。主有説：西門西門，撒但想要得著你們，好犀利們像西麥子一樣，但我已經為你祈求，叫你不至於失了信心。你回頭以後要堅固你的弟兄。嗱，呢個講到咧，撒但想要得著你哋，佢係想個目的係要得著我哋，佢有目的嘅，佢唔係冇目的嘅，係一路誤練我哋，好似西麥子咁樣誤到你就範。我哋上一次講過，將會有離道反教嘅事，有好多基督徒佢哋好軟弱，或者甚至有啲信係信咩？信朋友，朋友帶佢教會，有時係信教堂嘅牧師好好，好好人，呢、這個教會幫我嘅，幫我做釋放，就祈禱醫治。有啲人信祈禱醫治，佢唔係信耶穌喎，唔係信耶穌嘅救贖。我哋最要信耶穌嘅救贖，即係有好多人咧，佢西落西咧就企唔穩嘅，就好似呢個淺土上嘅種子一樣。所以我哋求主幫我哋企得穩啦，因為魔鬼係會想得著我哋嘅。咁咧就，但耶穌已經為我哋祈求，叫我哋不至於失了信心。我哋回頭之後得力啦，就堅固我哋弟兄，即係話神去幫助我哋企穩，唔好時時都做一個哎呀好慘啊，好煩啊，好唔開心，好多問題嘅，即係有啲人成日都係咁樣喎。凡係專注喺問題，一定有永遠有問題。如果我提咁，我都會㗎。成日都諗，哎呀，呢、這個人幫咗好多，又遠又翻啦，哎呀，點算啦？幫我都幫唔到，哎呀，哎呀，真係好煩，真係，哎呀，真係冇乜用啊！嗱，如果我咁諗咧，我日日咁諗咧，我都會低沉嘅喎。但我決意唔係咁諗，我咁諗咧，我做有咩益處咧？冇益處又唔幫到佢，只係傷害我自己，係咪？所以我只係諗，咁嘅神有改變嘅地方，呢、這個人改變，哈利路亞！首先我自己改變，跟住睇到人改變，感謝神，即係用正面同埋耶穌係得勝嘅，咁樣咧個人咧就唔會俾魔鬼掹住啦。嗱呢度睇到神嘅屬性有咩屬性咧？神係已經知道我哋會面對乜嘢，佢為我哋祈求，而佢嘅祈禱係有力量嘅。耶穌同埋聖靈都為我哋祈求，聖靈用說不出來嘆息替我哋祈求。呢度講到耶穌為我哋祈求，耶穌同埋聖靈都為我哋祈求，佢祈禱係有力量嘅。耶穌係知道我哋面對咩問題，所以佢一定會幫我哋。咁咧，佢嘅力量能叫我哋唔會失去信心嘅。佢又知道魔鬼要做乜嘢，佢話定曬俾我哋，只要我哋聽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得勝嘅。咁所以耶穌係勝過魔鬼嘅。我哋成日讀一讀嚇，主嘅禱告同埋聖靈能夠勝過魔鬼。神嘅心係想我哋都去堅固人嘅，而我哋親近神抵擋魔鬼，我哋就可以得勝啦。即係我哋。好多人睇呢個經文就睇到哇魔鬼要篩我哋喎，咁啊就睇到魔鬼個部分。我哋睇到咩咧？耶穌已經為我哋祈求，耶穌已經知道曬魔鬼要篩我哋，但係耶穌要勝過魔鬼嘅，即係總嚟睇神背後嘅恩典同埋能力同埋佢嘅屬性。咁魔鬼可以用好多方法攻擊喎。呢一桶，例如如果有個桶有好多個窿咧，你會唔會用佢嚟裝水咧？一定唔會嘅。但係好多人嘅生命好似個桶甩，咁啊揾啲膠布貼下佢啦咁啊。誒膠布貼有冇用呢？係冇用嘅，裝水你揾個膠布貼係冇用嘅。咁咧就可以咩破口呢？魔鬼嘅破口啦，罪啦，俾人影響嗱，呢兩個係頭號殺手嚟嘅。其實魔鬼反而係用呢啲嘢，呢啲係最緊要嘅罪啦，同埋俾人影響啦，情緒啦，向世界讓步，因為與世俗為友就係與神為仇，即係呢啲一切都係其實仲有好多好多。有些人經濟，有些人懶，就有性情，個懶惰就是喜歡睡，喜歡什麼都不去做。好了，首先我們今天講的就是怎樣勝過魔鬼。第一就是面對自己的問題，我們自己怎樣得勝。首先就是情緒問題，這個我都沒有講到其中一件事，就是食物、水和空氣中有影響情緒的成分。其實有可能就是這個放射性的信息都是有影響我們情緒的，即係呢個環境周圍，即係我覺得唔係淨係我哋嘅知道好多關於情緒問題，而係而家的而且確係有好多人咧係
即係喺個環境裏面受到一啲環境嘅影響嘅。咁咧，即係嗰個環境嘅影響同埋周圍嘅人影響我哋嘅情緒喎。咁咧就而處理情緒一定係需要堅決嘅，堅決靠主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情緒咧，佢係會自動嚟嘅。就算我自己都係嘅，我自己都會自己有時自己唔開心喎。我想問下呢度有冇一個人，你一個禮拜唔會即係一次都冇自己唔開心嘅有冇啊？即係你成日都好開心、好平安，一次都冇話自己唔開心嘅，會唔會啊？冇喎，人人都有喎。不過問題係點處理？但有啲人就咁話：哎呀，又唔開心啦！哎呀，真係冇用啦！哎呀，都係唔得㗎啦！哎呀，死咗佢啦！即係有啲人會咁諗喎。啊，耶穌都幫唔到啊，雖然都冇用。即係有啲人就會咁樣嘅，佢一轉位困難咧就搞唔掂嘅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堅決嘅信心，就係話神啊，你幫助我，知道咧呢啲情緒嘅問題係可以勝過嘅，係我堅決一路話俾自己聽，宣告神嘅恩典，神愛緊我，神幫緊我。嗱呢一點係好緊要，神喜悅我，中意佢，我一祈禱佢就中意噶啦，我一讚美神佢就中意，我一親近佢就中意，咁樣咧個人咧就有力啦。例如困難嘅情況係容易令人情緒化，這個世界越來越困難喎，越來越多困難。但係困難之中，我哋點樣可以企得穩呢？就是靠耶穌。就算幾困難，我知道耶穌得勝，這一點是很重要的。有一日可能你周圍你找不到一個基督徒去扶持你，因為那時候基督徒被逼迫，不知道走到哪裡了，即是可能躲在哪裡了，那你自己要照顧自己，情況很困難，飲食吃一樣都很困難。咁你嗰時就諗住死啦冇人，咁你就好驚喎。但你就諗住一樣，神而家同我一齊，而家我有聖靈感動，神同我一齊，我只要親近神、遵從神，我就有力量。咁樣咧幾困難都唔使驚，就算俾人捉咗去要受刑罰，我哋都話神你同我一齊，佢點樣施刑，神你都知道曬，你都一定有方法幫我。無論佢用咩方法，我哋知道神一定有足夠嘅能力俾我哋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得勝。咁呢樣嘢要而家操練喎。不要等到大災難才操練，你等到大災難，我等到大災難才操練，現在放下撇先，現在煩下先，這樣何必呢？這個需要操練才能夠有一個堅固的穩定的情緒。人可以給自己的情緒，而個戰術就是說我多親近神，又清理垃圾，就能夠主安慰和釋放我的重擔。其實不難的，就是親近神，清理垃圾包括罪，還有呢讓耶穌有神的同在，就神就會幫到我們，即是不是難入登天的。同埋呢，我們有負面的思想，是會有 屬神的思想，即是兩樣東西鬥過的打仗的。我自己就成日宣告這些正面的思想，但我會告訴你，我一樣會有那些負面思想走出來的，個個人都有的，這裡有沒有人是沒有的？即是你一個禮拜都不會有一些負面思想，哎呀真的很難搞，那些人真的很壞，哎呀真的很難，很困難，做事都不行的，這些思想有沒有人沒有的？我想問這裡有沒有人，是沒有人沒有，人都會有的。那個時候你怎樣呢？這兩個對抗，我們一定是多去宣告。宣告呢就不是洗腦，而是我真的深信耶穌真的在看著我的，耶穌真的在愛我，耶穌真的在陪我的，耶穌加力量給我的。我今天的信息是為什麼我今天講這個信息呢？是希望大家聽到這個信息，因為我們當中有些人呢，你、即是我們將會跟葉大為的新、這個歡欣眾合併，有些人可能上午去不到，即是 你有自己你的教會，有些人是可以跟我們一起去到。我就想這個信息是給大家一個鼓勵，就是在這個末後困難的日子，幾困難都好，我們都靠主站得穩。這些的價值觀我們一起讀一下：神愛著我，我可放手；神接納我，我有價值；神幫助我，我會改善；神能醫我，我可喜樂。就是神愛著我的，我可以放手了，什麼問題都放手，祂接納我的，我是有價值的，我是重要的，神幫緊我，幫緊我提升，我會改善的，神能夠醫我，所以我要開心。醫不是只是身體，醫我的心靈。所以多有煩惱，多親近神，天天清理垃圾，我們就能夠得到安慰，即是這些負面思想就可以清理了。還有呢，很多人都有上癮的，我只是其實現在講出幾樣東西出來，這裡有少少的東西，情緒的來源，負面思想，然後跟著這個就是上癮了。在這個世代很多人上癮的，第一就是低頭一族的上癮。
上網都有幾種嘅上網嘅，有啲人上網咧就係、是、真係係癮嚟嘅，係得閒總要揾啲嘢做下嗰種嘅人。咁咧就喺上喺地鐵都成日見到啦，睇緊電影啦，玩緊遊戲啦，啊成日都碌睇下啲咩，即係有啲人睇到佢碌嗰啲人發咩信息啊，又打開嚟睇啊，即係得閒就猛咁睇呢啲嘢嘅，佢好似一種癮嚟嘅。咁咧就睇電視嘅癮啦，遊戲機嘅癮啦，無所事事都係癮嚟嘅喎，就攤喺度，唔想喐啦，哎呀唔知做乜嘢，咁啊都係一種癮嚟嘅喎，或者購物癮喎，總之。要買嘢咧，我就開心啦。有啲人就係用買嘢嚟到令到自己開心嘅喎，買咗嘢啊，開心好多啦咁樣。總之任何方法令佢開心啲咧，著件衫靚嗱，呢啲唔係錯嘅。不過靠著衫靚嚟到開心咧，咁就即係會有困難喎。咁啊，即係嗰日著得唔係夠靚咧，咁你就覺得唔夠開心嘅咯喎。因為你譬如你靚嘅衫，譬如假設啦嚇，你有十套好靚嘅衫，咁你每日都著嗰十套噶嘛，咁你著下，咦有時著啲普通啲，哎呀今日又唔開心啦，今日啲衫都唔係咁靚，或者嗰啲衫都著過好多次啦，哎呀都唔中意啊，又要買過，要買過咁啊，咁嘅時候咧係要靠買嘢嚟到開心翻啦。經濟問題亦都會令到好多人咧係會啊，即係個人嘅情緒啊、內心嘅影響啊。而香港我哋就係活喺一個全世界最呢、這個樓價。即係最難承擔嘅、最難負擔嘅地方，佢連續七年啊，係全球冠軍啊！咁同埋欠債，好多人欠債就係為咗玩啊、結婚啊、擺宴會。其實擺宴會咩咧？為咗個面嘅啫嘛。大家見到哇，咁即係咁輝煌啊！咁但係其實好多人知道，其實佢唔係有錢嘅，邊度有錢咧？佢借錢翻嚟嘅啫。只要佢以後好多年啊，佢個仔大啊都未還曬錢啊！就係為咗婚禮嗰啲錢啊！你又諗下，真係其實好唔抵啊，係咪？咁或者因為錢嘅緣故而會自殺啦，咁樣令到周圍嘅人好唔開心。嗱，我哋深信一樣嘢，成日深信神會俾翻我嘅，我先求神嘅國同佢一切加俾我。呢一點咧係我周時會用嘅方法，就係有人對我唔好，有人講負面嘅説話，神會俾翻我，只要我聽神嘅話就得噶啦。當我用呢啲方法，我發覺咧冇有怕。無論他用什麼方法，無論他怎樣攻擊說什麼說話，神一定會伸冤在神，神必報應。 我又不是想神去罰他，我想神去祝福他，不過我知道神伸冤在神，所以我不用追究，我就將一切交給神。那的時候呢，我聽完神的話，那的時候神就將一切給我。但很多人呢就那道門呢比耶穌開一點點，即是個生命呢滴那麼多比耶穌入，但因為你是比耶穌做完王呢，什麼事都是耶穌啊，我怎樣做呢？主耶穌你帶我啦，教我啦，你告訴我怎樣做，你收到神的感動，神會感動的。你很容易啊，你問耶穌我應該看聖經祈禱，你問耶穌，你就會發覺裡面又囉囉攣的了。囉囉攣什麼呢？那問真的要看聖經，真的要祈禱，你不會囉囉攣，你不會說不祈禱不看聖經都很開心的，不會的，你會有裡面有囉囉攣，會有動力推動你的。咁你習慣呢個聲音咧，你就開始發覺，或者你諗緊啲罪啦，你嬲緊一個人，耶穌應該點做咧？咁你開始又會留意到聖靈提你噶，唔好再嬲佢啦，饒恕佢啦，祝福佢啦。即係你諗下你嬲嘅人咧，你就會留意到聖靈提你嘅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學習回應神咯。嗱，先求神嘅國咩意思啊？帶更多人入天國，呢個第一個意思。第二個咧就係讓神喺生命中做王啊。咁樣呢啲一切就交俾我哋，即係話我哋想人得救，同埋耶穌喺我生命中做王，咁樣咧呢啲嘢就會交俾我。咁而好多時咧，點解人唔能夠得釋放？點解咁多煩惱？就係因為佢唔肯放低自己，佢成日睇人啊，佢成日睇困難，越為主放手就越得福。OK， 嗱呢個放低啦，就放低乜嘢咧？錢啊唔緊要嘅，人嘅傷害唔死得嘅。人的傷害你越想就越慘咯，可不可以放手呢？那些不好的人其實想來無謂的。但有些人說他是我老闆，他不喜歡我，我不會炒魷魚的，但其實他不會炒魷魚都是神掌管的。我講一個見證，以前呢我曾經申請做讀這個軟木課程，我真的很驚訝。第一就是他說已經過了期，不過我照申請了，接收咗之後，居然咧收到佢嘅通知喎。後來個秘書同我講，佢話你知唔知有250人排隊啊？當時有一個人，即係佢
其實咧，佢做最後嗰兩個禮拜都打俾我嘅。佢話：我哋而家咧啊，想你嚟 interview， 咁我嚟啦 interview。跟住佢見咗我，跟住就請咗我，就可以讀個課程同埋有錢嘅。咁跟住幾年咧，我可以做羽牧同埋可以咧同時牧會啊。但係嗰個秘書話咗啦，其實佢有成沓申請表，而我係後面嗰啲，做乜事點解要揾我張先咧？我覺得係神推動佢嘅，咁多張。即係你任何抽一張得噶嘛，係咪？一抽就抽到我張，神就感動佢睇咯。啊，好啊，幾好啊！咁打電話俾我，咁就事成了。即係話原來神掌管嘅，唔係你個老闆掌管。佢掌管嘅權唔喺你個老闆身上。所以比拉多佢話：你同耶穌講，你知唔知你同我講嘢啊？我可以釋放你，日日釘你十字架。耶穌就唔係，耶穌就話：求求你啦。開恩可憐下我啦！哎呀，唔好將我釘十字架。耶穌唔係咁喎。耶穌如果唔係上頭賜俾你毫無權柄辦我，即係耶穌都真係好好有信心、好有能力啊！如果唔係神俾你，你乜嘢都搞我唔掂。但係耶穌係甘心情願為我哋釘死嘅。咁所以人嘅傷害啊，或者為主受苦又係為主受苦，我哋都放手啦。咁我哋同主釘十字架，而咧全心倚靠同信服神。神一定陪伴、祝福同埋賞賜，有聖靈感動，即係神陪緊我啦。我一有犯罪，即係覺得感動，即係神陪緊我。我敬拜神，有開心，即係神陪緊我。咁啊，神就祝福緊我、賞賜緊我。所以咧，佢帶領我就信服啦，我就為主而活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有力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抌低垃圾，抌低唔好嘅嘢，唔好俾人影響，捉實神嘅應許。呢、這個就係最簡單。而呢樣嘢係我哋需要每日都要做嘅。一想不開心即刻處理，神愛緊我，神祝福我，我愛神咧，神就會祝福我嘅。好啦，第二咧就係面對人帶嚟嘅影響啦。喺聖經嗰度，末後嗰啲人咧好多問題嘅。提摩太後書三章一節開始咧，末世咧會有好多咁嘅人。嗱，我哋讀一讀黃色嘅部分嚇，專顧自己，貪愛錢財，自誇，違背父母，忘恩負義，心不聖潔，無親情，不解怨，好説謗言，不能自約，性情兇暴。我想問下你，你估你做工啲人咧，有係咪大部分都係好人嚟嘅咧？正義感，幫人，願意咧真係去幫你，真係咧祝福你。你估喺社會有幾多咁嘅人咧？你遇到一個咧，係神嘅恩典係咪啊？多數人咧，嗱，佢同你即係大家好啦，大家即係我唔搞你，你唔搞我，嗱呢算好嘅咯喎，你唔搞我，我唔搞你。但有好多咧，佢稍為唔中意你啦，你嘅麻煩可以以後都跟住嚟嘅。佢會用任何嘅方法。我識得有人咧，佢嗰啲文件，佢係做護士嘅，咁佢好多時要寫啲咩報告，寫低報告，放低跟住唔見咗喎，佢就收咗去，將佢收咗去，搞到佢咧好麻煩。即係人可以當佢一個人唔中意你嘅時候，可以好麻煩。咁問題就係，我係咪期望佢會改變咧？是不會發生，我能夠做什麼呢？是我保護自己。如果真的有什麼情況呢，真的怎樣找方法將這個東西放在個 supervisor 的桌子那裡旁邊，或者什麼，或者找個櫃鎖住它，總之放低就不可以放低了，即刻要鎖住，即是要求主給我們智慧去保護自己了。你不可以期望它轉好，也不可以只想它有沒有搞錯，這樣也有的，害人害人又不理己，為什麼要害人，這樣這件事是沒有益處的。我們知道真的很多人就係佢會咁樣嘅，係不解怨，佢嘅怨恨唔會化解嘅，佢永遠都係會對人有仇恨啦。佢啊專顧自己，成日顧自己，但基督徒都有好多係咁嘅，成日諗住自己喎。咁我哋知道人係咁，我接受世人都犯了罪，虧欠了神嘅榮耀。嗱呢度係神嘅屬性啊，神嘅屬性啊，譬如睇到咁多有咩神嘅屬性啊？神就唔係咁咯，神就聖潔啦，神專係顧人啦，成日都關心人啦，同埋神會感動人。由一個無親情嘅人變做有親情，由一個怨恨嘅人變做一個祝福人嘅人，呢、這個就係神嘅特性啊！喺人極惡嘅時候，神仍夠興起人喎，同埋神能夠感動人以善勝惡，神係善嘅。同埋咧，我哋接受喺末期人仲更加惡啊！我哋先睇到嗰啲5G 嘅影響啊，嗰啲控制性啊，嗰啲控制性，你唔知道控制嘅人係咩人。他可以用一個方法，他誣告某一個人，他控制他，為了拿他的錢都可以的。他指控他說他什麼事，跟著告他，告他搞到他的錢沒有了，或者說他
傷害佢，結果咧攞曬佢錢，即人可以用呢啲方法嚟到做一啲破壞性嘅嘢。咁同埋咧呢度講到咧就係基督徒都可以，即係所謂基督徒都有份喎。佢有敬虔嘅外貌，卻背了敬虔嘅實意，就係外面係敬虔，但係佢裡面唔係敬虔嘅。即係有咁樣嘅所謂基督徒嘅，佢會出賣主出賣友，任意妄為，任得佢做乜嘢，愛意樂不愛神嘅。咁所以咧，對於人，我哋去祝福佢，我哋希望佢好，我哋幫助佢好。不過咧，如果佢唔好嘅時候，我哋分辨呢個人成日都係對人唔好，成日都講閒話，離親就講閒話，咁你就唔好期望佢變咗同你講好話。佢如果講人你嘅壞壞話，點解會講你嘅好話咧？係唔會講嘅。所以我哋接受，又唔使嬲佢，嬲佢我自己犯罪，我唔使嬲佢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學習唔俾人影響啦。雖然人是這樣不敬虔，但神本身永遠都是去祝福人、改變人的。而魔鬼是會將所謂基督徒很大的傷害的，神由始至終是得勝的。雖然魔鬼要傷害，魔鬼產生越來越惡的人。這個世代我們上一次看過，那個美國那個2018年那個有槍擊事件的圖，大家記不記得？是多到不得了，尤其東部和西部，中部比較少啲，但係都一樣有嘅。即係越嚟越多惡嘅人，越嚟越多犯罪嘅人，越嚟越多咧。其實有好多冇犯法，但係佢犯罪嘅人。咁而我哋可以靠耶穌嚟到以善勝惡嘅。咁誒，聖經講到就係話人對我哋點樣呢？我哋明白人，我哋就會放手啦。約翰十五章十八節，一齊讀啦。世人若恨你們，你們知道恨你們已先已經恨我了。你們若屬世界，世界必愛屬自己的。只因你們不屬世界，乃是我從世界中揀選了你們，所以世界就恨你們。因為世界恨耶穌，所以會恨我們。所以我們呢，不需要因為那些人不好而受傷害，或者是怨恨，或者覺得很慘。我明白他是這樣，我就放手了。我就算為主受苦不要緊，神紀念，神會賞賜，神會祝福。咁有啲人話好難啊，點解難呢？因為我哋期望咗人，我哋由細到大慣咗期望人對我哋好，希望人對我哋好，希望人讚我哋，人接納我哋，人幫我哋，希望呢個人嘅，即係我哋長大嘅過程都係咁嘅。但係我又希望大家學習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學習，我哋係依靠神，唔再係依靠人，因為人唔會真係有好嘅嘢出嘅。好，另外咧就係軟弱基督徒嘅影響喎。這次我講到呢啲外面嘅人啦，軟弱基督徒有好多瞓覺基督徒啊，同埋軟弱基督徒犯罪成為別人嘅壞榜樣。佢成日講閒話，咁結果成班都講閒話喎。咁呢個咧講某個閒話，跟住咧又講俾第二個聽，將啲唔好嘢講俾第二個聽。嗰個聽完嘅人會點咧？會話啊，佢而家講閒話，我哋唔好講啦。因為佢會話：哇，個人咁衰，我真係要嬲佢啦。啊，呢個人又唔好，佢又講閒話俾我聽，嗰個人又衰。即係人係會積聚呢種怨恨嘅，咁啊基督徒軟弱基督徒可以做乜嘢咧？佢會控訴基督徒啦。其實基督徒嘅控訴係仲慘喎。佢話你又冇愛心，你又唔服侍，你又做得唔夠好，你有咩做錯，或者你有邪靈，即係任你講嘅，即係咩都可以任你講嘅。基督徒都係難咗復興，好多復興係基督徒難咗喎，佢哋唔肯聽話，以致難咗復興，同埋令到基督徒灰心啊！你咁做冇用㗎，邊有人信耶穌㗎？你多餘啦，做嚟做去做乜嘢啊？唔使咁熱心嘅，即係基督徒都會講啲咁嘅説話喎，同埋會出賣基督徒、分裂或者拆毀教會。呢個喺末後世代更加見得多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知道咧，預咗佢會咁有離道反教嘅事。好啦，然後面對世界嘅災難帶嚟嘅影響啦。這個經文咧喺以前未有海嘯講嘅，但已經講咗海嘯啦。路加福音21:25，日月星辰要顯出異兆，地上的邦國也有困苦，因海中波浪的響聲就慌慌不定，天勢都要震動。人想起那將要臨到世界的事，就都嚇得魂不附體。28，一有這事，你們就當挺身昂首，因為你們得勝的日子近了。呢度講到波浪的聲音以前冇咁緊要噶嘛，啲人就慌慌不定，邊有咁驚嘅啫？即係。波浪先唔會驚噶嘛，但係而家咧會驚喎，因為海嘯啦，最近印尼一次又係死咗好多人啦，之前嗰個就死得更多啦，即係再有海嘯咧，
尤其住喺嗰啲海喺海邊嘅國家，嗰啲容易有海嘯嘅地方，佢哋更加會好驚喎。同埋咧，天勢要震動，到耶穌翻嚟之前咧，天勢開始震動，啲人嚇到魂不附體喎，成個人好似哇唔知做乜嘢，哎呀死啦死啦死啦咁啊，即係完全咧係失去常理啊！但喺咁嘅日子咧，我哋知道呢事發生，我哋挺身昂首。我哋是神的子民，我哋有神的盼望。嗱，好多基督徒就唔咁，同佢哋一樣嘅。哎呀，死啦！乜嘢冇曬，我間屋都冇啦。哎呀，冇電又冇水啊，點算啦？哎呀，我死噶啦，死啦，死啦！咁樣即係就諗呢啲問題，係咁啊，的而且確真係好灰心嘅。但如果我哋話我哋有神，即係知道耶穌就翻嚟啦，呢個再能做多三年半嘅啫。我哋為耶穌做嘅一切，神都喜悅嘅，同埋神會同我講嘢，帶領我點做。咁樣嘅人咪有力咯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希望大家咧預備好你嘅心，預備好你嘅心就係當有啲事發生嘅時候，我哋能夠靠主企得穩啊！你諗下，如果啲海嘯高到連即係高過層樓啊，咁樣淋落嚟嘅，咁人嘅話唔驚就假咯，點會唔驚啊？我哋一定會驚噶，不過問題就係你係咪繼續驚？如果真係困住喺度，睇住啲水嚟，我話耶穌啊，如果你要呢一陣我上天堂，咪上天堂咯。如果呢一陣你救我，我就睇下神蹟神你點樣做啦。但我自己盡力脱離呢個險境，即係總之喺個環境之中都係咁做。有人對我哋唔好，又係話神啊，我就睇下你做咩神蹟，去各樣嘅災啊，即係將啲災難攞走，人嘅問題攞走，而唔係去埋怨神，因為神係嗰個真係幫到我哋嗰個神啦。人人都會驚噶，而有啲人會失去理智。佢失去理智會點咧？佢會打人啦，佢會打爛啲嘢啦，佢會發脾氣啦，佢跳樓啦，乜嘢都可以做嘅。咁我哋可以做乜咧？係咪跟埋佢一份咧？可能成班人有一套戲叫以前嘅《鐵達尼號》，就講到鐵達尼號喺個船裏，即係喺水裏面，跟住有啲人就行，即係點樣行去走咯。咁喺裏面咧就好多人咧就冇曬理智，亂曬龍嘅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個情況，我哋就可以點樣祝福人啊？其實有啲記錄咧，喺鐵達尼號沉船嘅時候，有一個基督徒咧，可能唔止一個嘅，佢就真係向不同嘅人傳福音喎。喺呢個最後嘅時候，同埋喺個船板上，佢哋即刻有人去傳講道啊，去鼓勵安慰嗰啲人。呢啲咧就係一啲人喺嗰個時候，佢唔理佢自己嘅危險，佢即刻咧求神俾佢理智。咁大家可唔可以喺你受逼迫嘅時候，俾人害嘅時候，而家就有理智咧？嗱呢度咧，我哋睇翻神嘅屬性啊，即先個經文講到方方不定。咁我哋知道神係掌管一切，神同埋加力俾我哋，神喜悅我哋靠主得力嘅。咁如果大家聽慣我講呢個神屬性嘅講查經法同埋講道法，你咩經文？你又睇到神背後做乜？神想我哋點，神亦都有呢種力量。神亦都喺呢個時候能夠加添力量俾我哋，神亦都能夠接納人喺呢個困難去幫助佢嘅，即係神嘅屬性喺每一方面都有嘅。好啦，呢個經文睇到咩神嘅屬性？主係得勝嘅，所以我哋可以挺身昂首，佢係得勝嘅，我唔使驚。神嘅神喺越大困難咧，得勝越大，即係話個困難越大嗰陣時，得勝越大啦。呢一點咧，好多人好難相信喎。譬如真係有生命危險，嗱幾個人喺度排隊要俾佢殺死噶啦，喺呢一陣，你阿神啊，俾我嘅勇氣，我就向周圍嘅人傳福音。嗰啲人可能睜大眼聽你講喎，哇乜你點解臨到死你仲喺度講耶穌啊？點解仲喺度講緊我哋可以有天堂啊？啊講到哇耶穌點愛我，點樣經歷到神嘅愛？我哋而家祈禱啦，神嘅愛可以嚟到你身上，神嘅平安可以嚟到身上。佢一祈禱，哇成個鬆曬，哇耶穌真係得嘅喎，即刻鬆曬。即係困難越大咧，神做嘅工作就越大。咁嘅時候咧，你就話：哇！真係以前我做好耐都冇咁勁喎，而家咁勁咧咁。個心就係注目喺呢度，就唔好話一陣間我都要死啊！而家幾勁就點樣咧？但係神就會紀念，就會賞賜咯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我哋就用個正面噶啦。所以我哋靠主有勇氣同埋有美好嘅見證啦。啊，其中一啲咧就係瘟疫啦，一個現有已經係瘟疫喺度傳播啦，咁另外就係呢個5G啊，樣嘢越嚟越多病啊，
沙士以前啊，即係都好驚啊，因為嗰時真係即係感謝主啊，當時佢哋好小心。如果唔係咁小心咧，根本沙士已經傳為一個全世界嘅疫症噶啦。咁咧亦都嗰啲禽流感啦，同埋超級細菌啦，因為人用太多嗰啲抗生素啦，變咗即係佢會嗰啲細菌咧麻木咗啊！即係你殺咗啲菌，殺咗剩翻幾隻，嗰幾隻對呢一種藥有抗體，跟住佢繁殖嘅時候，你再用呢種藥已經冇效。咁越嚟越緊要，所有咩藥用落都冇用嘅。咁呢個超級細菌，同埋呢個係愛滋病啦。其實而家就算香港人都有好多係性行為係非常之隨意嘅。咁啊嘅時候，愛滋病有個危險就係佢7年至10年先至彰顯嘅。唔睇到嘅，初頭一啲都睇唔到嘅，冇彰顯嘅。到7年之後先開始發覺，點解咁容易身體會開始有啲發炎啊？咁佢哋你睇佢哋嘅皮膚啊，嗰個口啊，生曬嘢嘅。咁啊，到7年之後先發現，咁嘅時候已經太遲，佢唔知傳咗俾幾多個人喎。香港都有好多人係好任性嘅。嗱，呢個我就解釋點解神容許咁多困難存在呢？第一就係聖經嘅預言大量應驗啦，到時我哋見到好多預言應驗，敵基督出現，我哋大家知道啦。咁咧，同埋好多罪同埋魔鬼作為，令到好多人反思。譬如而家好多被迫害嘅基督徒，佢哋就開始諗點解佢哋信嘅宗教會啲人會咁殺人咧？佢哋就問神：神啊，你係邊個咧？咁佢開始見到耶穌，佢就信耶穌啦。同埋咧，苦難令到基督徒盼望唔放喺神，而放喺世界。未苦難啲基督徒咧，就會成日都睇住自己銀行有幾多錢。自己有咩享受？哇！享受慣嘅基督徒，一有咩困難，即刻唔識得忍受嘅。如果大家睇過呢、這個耶穌在中國呢個影片咧，就講到有人咧喺被逼迫嘅時候，佢哋好少錢啊，但係佢都十一奉獻。佢信靠神嘅恩典，同埋被逼迫被打，但係咧靠住耶穌係佢話唔痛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喺困難中佢反而剛強嘅。將來基督徒慣咗舒服咧，就好難喺啲日子嘅。但係佢哋喺個困難裏面咧，佢哋個信心更加堅強。咁希望大家喺呢個舒服嘅環境都能夠慣咗信靠神啊。同埋我去向人解釋聖經嘅預言嘅應驗啦。咁有啲人又會睇聖經揾到個答案啦。同埋呢兩個見證人有3年半去作見證，有人攻擊佢就有火喺天上燒嗰啲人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3年半敵基督有3年半，所以佢可能係。因為佢被敵基督殺，然後佢復活嘅，咁所以佢可能先餓敵基督些少，咁然後咧，最後嘅時候咧，係佢哋升咗天啦。咁即係話佢一路有見證，咁呢個都係可以我哋嘅話俾人聽。嗱，你睇到耶穌幾真啦，同埋有天使喺天上傳福音啦，同埋咧真嘅基督徒會有更大嘅復興同埋經歷大嘅神蹟，但係佢哋係會唔容易嘅，係有好多個逼迫嘅。而忠心嘅基督徒有更大嘅賞賜喎。咁所以喺困難嘅時候，更加顯露邊個係真，邊個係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得勝呢？第一，我哋知道何時有困難，即係譬如呢啲困難，我哋知道，我哋睇到，而家已經喺度發生緊啦。我哋知道，喂，對唔住，神知道幾時有困難嘅，有災難嘅。神知道邊個愛佢同埋愛人嘅，神能夠使用我哋祝福同埋拯救人。呢度用神嘅屬性去睇喎，就係神知道幾時有災難。佢知道邊個愛佢，邊個係愛人嘅，佢就會使用呢啲人喺呢啲災難裏面去祝福人，而神係會使用我哋祝福同埋拯救，神就會喜悅啦。咁所以我哋做任何小事都喜悅，喺呢啲乜嘢災難之中，神都得勝。咁我希望第日有災難嘅時候，大家唔好即刻諗死啦死啦，我咩都冇曬啦，我啲銀行全部冇曬啦冇曬啦，點算咧？其實呢存款有一日係咩嘢都冇用㗎啦。我哋只係話神啊，我做到乜嘢就做乜嘢，咁你注目喺神咧，我哋就唔會咁樣驚啦。面對敵基督嘅逼迫，佢係喺坐在神嘅殿中自稱為神，帖撒羅尼迦後書2:4，我哋再讀一次啊。他是抵擋主高抬自己，超過一切稱為神的和一切受人敬拜的，甚至坐在神的殿裏自稱是神。佢嘅特色就係坐喺神嘅殿中自稱嘅神，呢、這個可以係耶路撒冷嘅聖殿，或者係。是神的教會，將來會有大量的基督徒來到反教，大量基督徒將耶穌趕出教會之外，他可以呢，他離開神，他反對基督，或者出賣基督徒，這樣的時候我們知道呢，我們
唔好覺得驚訝。咁我哋可以做咩咧？而家就去堅固啲基督徒，讓佢哋真係幫助佢，係咪真係係咪得救嘅咧？你係咪同神有關係嘅咧？唔係就係話你有冇信耶穌？因為唔係淨係信耶穌嘅人得救，信耶穌一定有改變嘅。信而冇行為嘅，佢係死嘅，信心係死嘅。信而有改變，即係我哋知道會有呢啲事發生，我哋就唔會咁驚啦。同埋會受呢個印記喎，就會有呢個 RFID， 即係話可以遠距離讀到嘅。呢個就係radio frequency identification， 就係譬如將來日子有呢樣嘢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拒絕啦。咁呢樣嘢發生嘅時候，我哋知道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拒絕，亦都知道咁嘅日子咧。嗱，我哋現有嘅食物唔會食到好耐嘅，但我哋就神，你有方法，我就唔使驚，我做好我應該做嘅，我唔使因為佢而離開神，因為離開神反而仲痛苦喎。拜敵基督好似當時即刻有嘢食，不過個後果係永遠沉淪，係個代後果更加大嘅。同埋我哋一齊讀一讀呢個經文啊，非常重要，知道神嘅屬性。路加十二章十一節。人帶你們到會堂，並官府和有權柄的人面前，不要思慮怎樣分數，說什麼話，因為正在那時候，聖靈要指教你們當說話。聖靈會指教，聖靈會同我哋講嘢喎，即係聖靈陪伴我一齊咯。佢會指教我哋點樣保護自己或者傳福音。佢會話俾我聽，嗱，呢個有困難，神掌管嘅，咁我哋唔使怕逼迫，神會陪伴同埋有力量。咁我希望大家心理準備做好曬。咁我有咩動力呢？你有冇咩動力？有啲人話，我冇動力，我聽完啲我都冇動力喎。我只係驚發生啲事啫喎。咁我哋動力咩啊？神好愛我，神係掌管一切。我珍惜自己，我就聽神嘅話，反而係最好嘅。神係愛我，所以我珍惜自己，我可以成為神嘅精兵。而犯罪只有越嚟越破壞。犯罪嘅人，無論喺平和嘅日子或者困難日子，都會好煩惱，都會好冇力量。但係越依靠神嘅人就越有力量。而遵從神一定蒙福。在今世和內心都有賞賜，就是四樣東西。我試下記了它，神極愛我們，珍惜自己，犯罪必破壞，遵從必蒙福。神很愛我們的，神我們珍惜我們的生命，犯罪一定破壞，遵從神一定蒙福的。而親近神和處理生命，就可以得到主的安慰和釋放。即是不要想到很難，你有煩惱都好，多些親近神，清理垃圾，神就安慰和釋放就會來到了，就係咁簡單嘅啫喎。親近神，嚟一齊講啊！親近神，清理垃圾；親近神，清理垃圾，係咪好簡單啊？親近神，清理垃圾就搞掂啦。而我哋放低自己嘅時候，全心去跟從神。而最後最緊要侍奉神，最緊要係傳福音同埋建立靈命。嗱，唱詩歌，譬如帶你唱詩歌係重要嘅。唱詩歌的目的是帶人去親近神、尊重神，不是只是唱的。有些人唱詩歌真的只是唱的，他就是喜歡唱不代表一定是全心侍奉神的，他的侍奉的成分可能很低的。有些人唱詩歌怎樣，好練好四步唱得怎樣整整齊齊，出到來站在那裡個個站得整整齊齊，記得曬唱到曬每一個音，唱啱了唱好曬成功了，咁樣嘅時候咧，未必係真係侍奉神喎，而係我哋唱嘅時候，讓人感受到嗰種愛慕神嘅心，帶領佢哋愛慕神，帶領佢哋親近神，去遵從神，咁樣先係進入呢個大使命。我哋永遠都係帶領人進入大戒命同埋大使命。大戒命就是愛神愛人，大使命就係傳福音同埋建立人嘅靈命。喺災難嘅時候，兩種基督徒啊，你做邊一種咧？有啲基督徒只係懼怕同埋軟弱。被捆綁，哎呀，好煩好煩！但有啲基督徒就喺呢個時候去祝福同埋救人，係咪好難呢？你放低自己就唔難噶啦。你話我都諗住冇幾耐日子噶啦，唔緊要啦，幾時咪幾時咯，神都知道噶啦，神就知道曬啦，神知道曬我跟住呢幾段時間有啲咩發生，神知道曬噶啦，神知道有幾痛苦，不過神一定會幫我，所以我相信，我就依靠佢。都可以應用今日喎，我知道老闆點對我噶啦，我唔使咁介意嘅。我知道我啲屋企人可能有啲點樣傷害，我唔使介意嘅。咁嘅時候，我哋咪喺今日都做一個剛強嘅基督徒，咪做一個軟弱懼怕基督徒。有啲人就係今日都做唔到，第二日點做得到啊？係咪啊？如果今日都成日煩，你將來一定
好難搞，同埋嗰陣時咧，你真係都唔知點樣扶持啊？點樣扶持啊？冇人去扶持噶啦。咁有啲真係軟弱到會離開神。咁我希望大家唔係嗰一種基督徒，所以希望大家今日就企得穩。神咧，我又想興起一啲咁嘅基督徒，真係俾神用嘅。希望大家，你同神講：神啊，我今日開始就處理垃圾，今日開始企得穩。你以後就一個剛強嘅基督徒，我希望能夠第一就係將來喺天堂見到你哋咧，個個都好多賞賜啊！即係個個咧，哇！耶穌嘅稱讚，你又良善又忠心嘅仆人。你聽完呢篇道之後咧，即刻咧就脱離嗰啲軟弱嗰啲狀況啦，即刻咧盡力嗱，總有軟弱嘅，我哋接受總有軟弱。不過你係咪盡力去緊呢個方向？我真係盡力去喎。我哋所以一定要學習點樣親近神得力。學習點樣清理垃圾呢兩一定要做嘅。點樣親近神得力？點樣親近神得醫治得釋放？就學習享受神。點樣祈禱即刻有力量？點樣祈禱即刻得到安慰？即刻放下啲重擔，將啲煩惱放低曬。耶穌愛緊我嘅，耶穌同緊我一齊學習咁樣宣告同埋相信耶穌陪緊我，耶穌祝福緊我，耶穌幫緊我。我做乜嘢神都歡喜嘅。我即係意思，我聽神話做咩神都歡喜嘅。我唔使介意嗰啲人。每日都做緊呢樣嘢咧，你就以後咩環境你都企得穩，並且你唔單止企得穩，你會幫周圍嘅人企得穩。你估將來嗰啲基督徒咧，嗰種有幾多？呢種有幾多啦？嗰種有好多，嗰種好少。呢種好少，同埋真係剛強有力，會真係有神嗰種勇氣嘅，有策略性去建立人嘅有幾多咧？真係唔多。你可唔可以成為一個咁嘅人咧？其實我好想就係興起啲咁嘅人，但我興起時好多時啲人就話：哎呀，我又唔識放到啦，哎呀，我又煩啦，有人激親我啦，哎呀，我好受傷啦，咁成日都係咁樣嘅情況，咁啊永遠都係咁。點解咧？其實個問題就喺度，因為注目喺嗰啲人身上，係咁簡單啫。你成日睇個問題，一定個個都死噶。即係如果我睇咗問題，我都一定死噶。但係我唔睇，因為我覺得神就得勝嘅，我點解要睇嗰啲問題咧？係咪？大家可唔可以咁諗啊？神係得勝，我呢個睇啲問題，睇問題我一定唔得噶啦。但我睇住神，一祈禱之後喜樂平安，感謝神，我有喜樂平安，即係神幫緊我，即係神冇抌低我，我就可以有神嘅力量啦。咁嘅時候咧，咪成日 reinforce 自己，加強自己，就係話我親近神，神就歡喜，神就加力。呢個咧就是永遠得力嘅來源啦。而好多基督徒係未學到呢樣嘢，因為好多基督徒係點樣學到求神。求神係重要，不過淨係求神，神啊，求你攞走啲煩惱啦，求你叫一切順利啦，求你幫我啦，安慰我嘅心啦。嗱，淨係咁樣求咧，係難於將佢裏面啲垃圾清理啊！佢冇諗到，首先係相信神嘅愛呢、这個信心，信心唔係我哋有幾大信心，而我知道神係幾好，所以我放心，我輕省，而我享受神，我中意神，我中意神可以得力，宣告神嘅恩典可以得力過一路。神愛緊我啊！你嗰啲人可以得力嘅喎，有好多基督徒唔知嘅，有好多基督徒就係神啊，俾多啲力量我，神啊，俾多力，點解仲未有嘅？快啲俾啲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心就話我冇，而家俾神啊，俾啲我，即係佢個心諗住嗱，我冇，你俾啲我啦，你俾啲我，咁咪難咯。但係因為話我其實有嘅，不過我自己未相信啫。神，你幫我相信，你有好多恩典等住俾我嘅，咁嘅相信信心，所以耶穌稱讚信心係咪啊？耶穌唔係稱讚嗰啲人猛哎呀，快啲俾我，唔係稱讚嗰啲人咯，係稱讚嗰啲人咧有信心，知道耶穌係有大恩典、大能力嘅。我希望大家睇到信心係最緊要，我深信神一定有好多福氣已經預備曬，不過只係我哋嘅信心弱，所以我哋相信，我就會睇到恩典。信心一定係操練翻嚟嘅，你由小嘅事上得到幫助，跟住你由大嘅事得幫助，然後當你受逼迫嘅時候得幫助，一定係你平日已經慣咗從神得力，可唔可以咁樣樣啊？嗱，你決意神啊，我要從神得力，一定要從神得力，我學習呢樣嘢。只要你話我願意學習，嗱，有啲人就話：，我已經攰曬，我已經軟弱曬，我邊有力量祈禱啦？我學最簡單嘅祈禱，恩典嘅祈禱，耶穌愛緊我，耶穌祝福緊我，耶穌陪伴緊我，我一祈禱神就歡喜啦。最簡單的恩典的祈禱和互動的祈禱，神已經喜悅的，神就加力。有誰你說我很想真的堅持行這個
事事從神得力的方式的禱告，從神得力的方式的禱告，就是成日宣告神的愛，同埋我知我一愛神，神就歡喜了，這個互動的禱告，你邊個願意去日日都做的，你就起身向神，向神起身，神啊，我願意做，我願意每日做，不是只是回來等人同我祈禱啦，我願意日日都做的，你就起身向神，神啊，我願意去做。為什麼我這樣說呢？因為我有些人我問他，你有沒有做啊？又沒有做啊，都是很累啊，都是很煩啊，那我們就求神幫我們，不要注目在人。這一陣你跟神說，神啊，你幫我吧，不要注目在人，因為人有罪啊，人是會傷害我們的，人會加力給我們的，我們就求神幫助我們看著耶穌，相信耶穌的大愛，相信耶穌的大恩，神一定陪伴我們的。但這一陣你試試操練一下親近神，耶穌現在在這裡，雖然我們眼睛看不到，耶穌現在在這裡，多謝耶穌，多謝耶穌，耶穌現在在這裡，耶穌在我眼前，耶穌現在按在我身上，多謝耶穌，我一祈禱神就歡喜了，我一多謝耶穌神就歡喜了，神就祝福我了，這個就是用這個互動的禱告，我一愛神，神就很開心了，我一倚靠神，神就歡喜了，你可能即刻覺得平安，你就多謝神，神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即時的幫助我。耶穌愛我，唱的時候不要這樣唱，好像心鬆了一樣，主耶穌愛我，心鬆了給耶穌進去，主耶穌愛我，有事叫告訴我，主耶穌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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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，聖靈光照我，因為我想著神，你愛我，你同緊我一切，我可以享受你，我可以從你得力，感謝耶穌，哈利路亞，在我前後要安守在我身上，安守在我身上，你永远谦卑，你永远谦卑服侍我，我感谢你，我享受，我感谢你，我享受你，你在我前方，我要我安守吃那些垃圾，有什麼所謂啊，人說的東西，你想到一個傷害你的人，不要緊，沒所謂的，他不會拿走我的東西的，我先求神的國和他的義，一切交給我的，多謝耶穌，多謝耶穌。